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天下嘅頻道。今期咧，阿 Mikey 嚟到我哋嘅豪演廣場呢度，即係喺我哋嘅樟木頭市中心呢個位置啦。咁今日同大家推薦呢個單位咧，非常之適合單身嘅、度假嘅、一個人住嘅，最多兩個人住嘅一個一房一廳。咁我哋豪演廣場呢度咧，呢個單位今日嘅價錢咧，業主放得都係比較合理嘅，總價25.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層拎包入住嘅一房一廳啦。咁今日我哋嘅豪演大廈呢度嘅一房一廳咧，同我哋之前影過嗰啲一房嘅格式咧有少少唔一樣。呢個業主做咗翻新大改變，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呢層樓，我同大家介紹下。咁我哋身後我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客廳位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冇點變啦，唯一一個變嘅咧就係我哋呢度嘅格式啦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呢度咧，佢業主啊整咗呢個開放式嘅，整咗個吧台喺度。咁你如果係唔想要呢個開放式嘅，補翻嚟都方便嘅，直接喺度做翻個趟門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咧，一嚟大咗，二嚟咧又闊咗，第三個咧，咁我哋嘅空間又夠用。我哋嘅呢度嘅豪演大廈，即係豪演廣場呢度啦。一房咧，呢度嘅細單位唔係公寓，係住宅嚟嘅，通天然氣、用明火煮食。咁我哋呢度咧都係有窗兩邊對流嘅。我哋食飯餐廳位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度仲有個上邊嘅飄窗仔，大家可以用埋兩邊對流嘅一個格式，都係比較闊落噶啦。嗱，我哋換翻個鏡頭睇下呢個方向。咁我哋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嘅入門處啦，入門處入到嚟呢度，嗱，呢張實淨實用嘅大理石嘅鞋櫃，咁我哋呢度嘅位咧，你買張餐台大啲嘅都得冇問題，因為我哋呢度餐廳位有咁闊落嘅，我哋整體嘅高度嘅話，大概都係2.89米左右啦。整體嘅裝修咧，唔需要自己去執噶啦，家私家電全部都配埋晒，整體嘅一個間隔空間闊落。咁我哋入門處呢度啊，業主就整咗兩道門，一道就實體嘅木門。咁我哋呢度不鏽鋼嘅大門咧，大家睇下門口處我哋呢度嘅一個衛生同埋質素啦。嗱，我哋豪演大廈呢度咧就有2座 lift 嘅，總共就有3座 lift， 因為佢有分單雙層嘅。我哋總高咧就差唔多喺36樓啦。入門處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嘅一個環境咧係比較舒服，質素比較 OK 噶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就喺電梯嘅7樓啦。我哋入嚟睇下室內嘅一個狀態啦。嗱，頭先同大家講嘅介紹嘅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嘅一個一房一廳。咁佢嘅改變喺邊度咧？就喺我哋嘅廁所，一陣間同大家介紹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大房間，放張米半嘅大床都得。咁你如果係話有需要嘅咧，可以喺呢度設置一個衣櫃，喺呢度就足夠去用噶啦。入嚟睇下我哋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呢度入邊嘅一個室內呢個廁所咧，業主啊做得啱啱好啊，乾濕分離區。咁我哋浴室就單獨分開一個坐廁同埋洗面盆，呢度有窗門窗嚟嘅。我哋呢個廁所嘅光度咧，而家唔開燈嘅睇嘅情況咧，都係比較舒服噶啦。嗱，我哋一房一廳層樓雖然係細啦，但係我哋配埋呢個大露台。咁我哋業主咧就做咗全封閉式嘅一個窗台啦。住喺呢度落到樓下食飯啊，同埋買餸啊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喺我哋右手處呢個方向，即係小 K 樓下就有好多買生果、買燒鵝同埋買餸買菜。住喺呢度咧，都係比較方便、比較實用嘅一個位置啦。嗱，我哋呢個露台有咁大，係比較 OK 嘅。呢個單位咧40幾平方、48平方就可以買到咁大間嘅一個一房一廳。最主要係呢個價錢啊，呢個價錢非常之平，總價25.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呢層紅滿70年產權嘅住宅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今日嘅價錢放得都係比較吸引人嘅，我哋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我哋唔需要去擔心住喺邊度，或者咧翻到大灣區用20幾萬買層樓買喺邊度。咁我哋呢度嘅小 K 樓齡咧就係2002年嘅，都係比較新淨嘅。如果係想睇出邊嘅外觀或者睇樓下嘅一個環境咧，可以翻
嚟睇下我之前影嗰幾期嘅一個視頻，都有同大家介紹我哋小區樓下同埋外景嘅一個拍攝啦。咁我哋呢期咧價錢同埋樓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25萬8買一房一廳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嘅咧可以喺留言區留言俾我，或者直接 call 我過嚟睇樓都得嘅。咁我哋呢期睇樓就睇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繼續睇樓。